阿天，一間場波唔輸俾個天知道，贏咗嘅話咧，我哋會出人頭地嘅，好冇？好。我啲人咧？哦，一個月我放晒飛機啦。嚇？唔係啊，咁我哋4個搞咩而家？咁耐冇見，坐低吹兩句先啦。嚟 Eric，一條友出嚟踢波嘅，唔使溝女咩？冇啊，升圖咗好耐啦。如果唔係點會同你班麻甩佬出嚟踢波啊？真係。嗱，話時話，究竟邊批女啱你咧？喂，咁啱唔啱？睇過。哇！你哋睇下喎。哇！我呢真係我心目中嘅女神級嚟嘅喎。喂，各位，有咩辦法可以識到呢條女先？唔使講咧，梗係吸引佢注意力先啦。咁即係點啊？踢波！阿輝，喂 ，Eric，佢留低咗本書啊！小姐，你頭先留低咗本書。先生，揾邊位啊？好人好姐扮女人，死啦！真係可以一世同你喺埋一齊，乜都肯齊，放棄一切都冇所謂。係得你叫我每秒歡喜，永遠有人話你對我唔係真，唔係咁噶。有人可以為愛人死，我諗我係因你而生。得你帶我去你心扉，天一光到細看日落這樣美，怎麼講世界萬物也因你起，漆黑之中仍然有你，這一分鐘和誰講起，本世紀最重要的你，你重要所有道理，你重要我自己，一天一天而仍愛你，一點一點而仍想起，這個比我重要的你，我只要你喺隔離，我只要見到你，一天一天而仍愛你，起你我歡喜，做得好啊！多謝啊！加油仔！唔使咁大陣大龍鳳啊！